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豪啊，歡迎嚟到 Man Toy。今日咧同大家開箱呢隻 HG 強人。咁呢隻就係上次阿金仔今日勁講嗰隻單眼佬啦。咁呢隻係我同佢哋一齊出去買嘅。咁呢隻強人咧，因為價錢又係平嘅，同埋咧佢呢隻新款強人啲關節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今日同大家開箱睇下呢隻強人，睇下佢係點噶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睇下個封面係咁嘅，咁個盒邊咧就係咁嘅，可以做到好多 pose 啦。咁另外一邊咯，咁佢呢邊就係講個卡通啦，對呢個 RX78嘅。好，咁我開箱俾大家睇下啲零件。好啦，第一件深藍色嚟嘅佢呢隻，佢呢套盔甲嗰啲零件，同埋佢啲軟膠啦。咁佢呢隻灰色都同以前嗰啲唔同嘅，做得幾靚嘅。而家新款啲模型。咁下一件，佢個盾呢隻深紅色嚟嘅。其實因為有啲光線嘅原因，所以睇落去好似好鮮紅色，其實佢深紅色嚟嘅。係啦，有把劍啦。好，下一件。嗱，佢把劍啊，佢嘅特色呢個真係靚啊！呢個。好，後面就有佢啲外殼啦、腳啊、心口啊等等啦，係啦。咁暫時就係得呢幾件，零件嘅啫。但係佢有做到啲關節做到好好嘅喎，可以。咁個說明書大家睇下咯。啲 pose 可以做到真係好有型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隻強人嘅話，都可以買翻嚟下整下嘅。好，我哋睇下入邊啲說明書啦。咁佢同以往嘅強人真係好大分別。咁呢隻我就推薦俾大家嘅。嗱，說明書入邊嘅零件唔算太多。有個頭啦，其實大家中意的話，呢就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好，咁今日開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